好，大家好啊，我係導師 Jonas 啊。咁各位咧，我哋嘅合作咧一直專注於喺維修技術方面啦。咁今次咧，我哋決定將維修技術啦同埋呢個銷售技巧咧合二為一。因為我哋發現一個叻啊、優秀嘅銷售人員咧，咁其實佢唔單止識得講故事啦，佢一啲銷售技巧啦，佢更加懂得手機入邊嘅心臟。咁呢啲就可以建立信任嘅關鍵嚟嘅。所以無論你係想投身鐘錶行業啦，或者係你而家現職係一啲銷售嘅同事啦，咁呢個課程可以幫到你由外行變成內行。雖然我喺一行入職咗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啦，但係都發覺咗其實好少地方有呢啲資源提供俾我哋啦。過往嘅工作其實好多時都會發現係要靠自己去摸索先至了解到成個行業啦。而今次工聯可以舉辦到呢一個課程嘅話，其實可以俾到好多嘅學員去了解到成個鐘錶行業上面由內到外嘅知識啦。咁澳門本身其實都係一個彈丸之地嚟嘅，銷售行業喺澳門係一個好廣泛嘅行業啦。咁今次個課程就針對咗個學員咧去提供咗一啲相關嘅銷售技巧同埋一啲鐘錶嘅背景。喺目前嘅工作入邊咧，其實好多時都係淨係針對於客人點樣去促成銷售啦，比較少或者分享一啲外界鐘錶嘅流行啦。咁作為一個鐘錶銷售員，我覺得除咗你本身你要有一個好基礎嘅鐘錶知識之外咧，仲要學習點樣去同客人去溝通維係，做一個有溫度嘅銷售員咧，先至可以得到一個客人嘅純情嘅。咁今次嘅課程我哋都好特別啦，結合咗另一位導師嘅一個鐘錶維修課程啦。咁其實會令到學員啦可以認知到成個世界嘅鐘錶世界嘅大門之外，仲可以打開佢裏面嘅鐘錶世界嘅。咁更多學員係希望啦，未來其實可以工聯會有更多嘅呢啲課程啦，俾一啲可能已經投身喺呢個行業上面嘅人啦，去做一啲自我嘅增值啦。另外都希望可以係俾一啲有興趣投身於呢個行業發展嘅人咧，去體驗呢個行業嘅樂趣同埋方向。